身邊咧，首先啊，有新界西長者學院聯網嘅學員凌鄧愛蘭 Nancy 喺度。Nancy 你好，你好。除此之外咧，喺隔離啊，仲有仁濟醫院第二中學屯門長者學院嘅同學仔啊，陳嘉欣，嘉欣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隨時一個年青人同老友記嘅拍檔，點解佢哋會走埋一齊嘅咧？其實我哋呢一個咧叫做空氣監測儀，其實一啲同學仔咧，一啲科技裏邊嘅配合埋一齊嘅。咁啊，當然係老師教咗同學，同學又教我哋長者，咁咪長幼共融咯。新界西長者學院聯網咧，一向啊都會舉行好多不同嘅課程啦，俾老友記啦同埋年青人去參與，將兩代結合埋一齊啊，等大家可以互相交流之外咧，互相去到成長嘅。點解最初嗰陣時你會參與嘅咧？其實我喺2010年咧已經加入咗，其實佢嗰個課程咧好多元化嘅，例如有教育啦，又有科技啦、藝術啦、語言啊等等嘅，仲有一啲人民嘅社會啊，同埋一啲生活嘅管理等等嘅，咁所以所有嘅科目咧，我都好有興趣嘅，全部我都學晒㗎啦。咁因為學完之後，你唔知幾時會用得翻出嚟㗎嘛。學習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會覺得好開心啦。最重點係有啲同學仔喺側邊教我哋啊嘛，好叻㗎佢。係從2023年中一入學開始，就喺我哋學校仁濟醫院第二中學嘅屯門長者學院幫手啦，都認識咗好多唔同嘅長者啦。我發現佢哋係同我傳統印象中嘅長者好唔一樣嘅喎，佢哋係好樂於學習嘅，而且遇到唔識嘅嘢都唔會放棄，都會好勇於發問。講個原理俾我哋聽，因為我哋嘅聽眾觀眾就咁望到咧一個盒啦，但我哋完全唔知係點樣運作嘅喎，係點嘅咧？可以監測做咩嘅咧？呢個儀器佢前面有塊顯示屏嘅。監測到啲一氧化碳啊，啲氣體，上面嘅係灰塵。灰塵啊，睇下呢度有冇灰塵。哦，係。如果發覺佢有灰塵咧，咁我哋嘅指數咧就會上升㗎啦。好有用喎！有時自己身處環境喺個室內，其實睇唔出㗎。咁呢個真係好幫到我哋屋企人手。係，所以同學仔有啲咩好抵讚嘅咧？真係。佢抵讚佢有耐性啊，嚇唔會覺得我哋啲老人家煩啊，個能力咁差，同埋好細心咁樣去教我哋，去指導我哋嚇，咁真係抵讚啦！我哋一齊咧個陽光氣息都多啲，係青春活潑啲，係啊，後生好多。同埋見到咧，其實同學仔個個都好細心啊！又或者其他同學仔咧，又有冇同你講話哇？真係呢一班年青人好好啊！有同你去到，你成班老友記會一齊傾下偈嘅。會嘅，我哋成班老友記咧都好欣賞一啲同學仔。又嘅話，嗰陣時會唔會自己都有一啲嘢都好想教俾年青人啊？你嗱，教俾年青人就唔敢，但係而家我因為咧學咗咁多有用嘅嘢咧，咁啊唔好嘥咗佢啊嘛！而家我喺醫院咧都做緊一個認知障礙嘅病人小組，就係將我喺聯網學到嘅技巧啦，同埋一啲溝通嘅渠道咧，就同一啲患者同埋照顧者去溝通，所以都獲益良多。係啊，同埋咧 ，Nancy 你係一個好嘅例子，鼓勵大家咧退休之後你可以參加各種唔同嘅活動啦，又可以向學生學啦，又可以將自己嘅知識咧傳播俾其他人。冇錯啦，係啊，成為我哋嘅榜樣啊！